好啦，而家仲開一個新嘅，我啱啱買嘅 fidget spinner 加 puppets，睇下先。咦？呢條有條帶嘅，可以箍住呢個位。好啦，呢個應該先箍啦。我喺真係邊度？我先可以轉。佢話呢度咧個包裝寫住呢個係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啦？小吉、中吉、大吉。12個時段。呢個可以再加 puppet 啦。可以 puppet。有手機影嘅，有相機影嘅，因為我會見到，我希望見到一啲唔同嘅手機出嚟有唔同嘅色差。但係個大底咧，我試下偷到，你試打就拿重新嚟過。嗰啲卡係咪會咁正嘅？好正嘅啲卡冇啊！有啲手機有啲相機拍緊嘢嘅咧，就哇係呢個係呢個係大吉。好啦，試多次先。誒呢個咩？呢個係呢個。呢個係小吉喎。你話咩意思啊？你大吉？呢個中吉嚟喎，唔係小吉，嚇死我！試多次，試下小吉，都係。今次呢個都係中吉。我俾你睇下呢個中吉，然後喺大吉開始大吉，中吉，唔係呢個小吉咯喎。然之後呢個中吉，試多次先。應該係呢個嚟嘅，攞到小吉啦，終於好玩呢個，可以即係攞到一舉兩得，一次過又有 puppets 啦，又有 fidget spinner， 呢個都可以轉嘅，哇！呢個都可以轉，哈哈，睇呢個，好好玩。你哋都可以買呢啲嚟玩下啦，拜拜，今集完咗啦。